今集我哋會繼續開箱廣州嘅酒店自助餐。呢間位於頂層30樓嘅旋轉餐廳，高空360度景觀真係冇得輸。2025年全新裝修回歸，你又去過未呢？即刻帶大家睇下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不能肚餓嘅頻道。今次廣州之旅，我哋入住嘅係花園酒店。想睇返最詳細嘅酒店套房開箱，同埋大堂瀑布餐廳自助餐嘅介紹，可以去睇返之前嗰2集，嗰度有最完整嘅攻略㗎。1985年建成嘅廣州花園酒店，可以話係極具歷史代表性嘅殿堂5星級酒店。翻查資料，原來佢同香港好有淵源㗎。80年代初，由建築大師貝聿銘為佢嘅出生地廣州，親自操刀設計花園酒店，仲揾埋香港著名建築師司徒惠負責室內設計，一齊打造咗呢間傳奇酒店。而今次介紹嘅凌船閣，當年更加係首批引入旋轉餐廳嘅先驅。如果大家想知更多呢度嘅歷史，食飽之後仲可以順便參觀埋酒店裏面嘅博物館添。一嚟到酒店頂層嘅凌船閣旋轉餐廳，呢度嘅節奏同氣氛明顯比大堂靜好多。坐喺度聽住音樂，望住窗外景色，成個氛圍真係悠閒到冇得頂。呢度嘅自助餐吧台設計得好寬闊，去拎嘢食嗰陣完全唔使同人逼，大家可以好悠閒咁揀，成個用餐體驗真係夠晒舒適。而家就開始睇下有咩食啦。影片係全自費製作，希望觀眾你可以訂閱支持啦。一入門口，左邊係煎焗嘢食區，右邊係粉麵點心檔，再行入啲，仲有一間擺放咗咖啡機嘅獨立房間。跟住望去左手邊，就係各式各樣嘅食物區啦。首先，由門口嘅煎焗嘢食區開始介紹啦。估唔到連普通煎蛋都有5種款式，另外仲有炒蛋同自選奄列可以揀。而對面嘅粉麵檔都有好多選擇。今日呢度嘅點心有5款，我發現同大堂瀑布餐廳嗰啲全部都唔同款㗎，好似有糯米雞、桂花糕、水晶餅、豬肉燒賣、馬拉糕，跟住睇下有咩前菜食先。有沙律菜、生果、壽司、冷麵，再去睇埋啲煎炸嘢食，例如有蔬菜咖喱角、雞肉洋蔥圈，仲有煎煙肉，係瀑布餐廳冇㗎。油炸鬼、馬蹄糕、春卷，仲有格仔餅。中式嘢食就有各式粥品同埋唔同嘅配料，麵豉湯。好啦，跟住睇下有咩熱食。發現拎嘢食嘅器具都有溫度控制住，真係細心。熱食例如有香煎鱸魚配洋蔥甜酸汁、蠔油燴香菇、黑椒牛柳炒烏冬、泡菜牛肉粒炒飯、
羅勒烤小番茄、雞肉腸、豬肉火腿、烤脆肉瓜、照燒鴨胸、蟲草花蒸滑雞、炒菜心。睇咗超過10款嘢食，等我去斟返杯嘢飲先。有咖啡機同其他熱飲品，而凍嘅嘢飲都好多選擇，好似有牛奶、豆漿、果汁、乳酪杯同益力多。然後又點少得甜品時間呢？賣相都唔錯，味道又點呢？睇埋就知啦。第一時間同大家睇下大堂瀑布餐廳嗰邊冇嘅限定款式先。呢個係海魚嚟㗎，個質地收得夠薄，冇搶到條魚本身嘅鮮味，唔錯。而豬肉燒賣就令人有少少失望啦，餡料用咗機器絞嘅肉，相對普通。跟住推介嘅係呢款桂花糕，外形晶瑩剔透，一睇就見到桂花同薏米，入口超級彈牙，除咗有淡淡嘅清香，仲有薏米嘅層次感，真係非常特別。而呢個煙燻馬鮫魚同大堂瀑布餐廳水準一樣咁高，鹹香得嚟又夠鮮味，好食。之後我哋都試埋其他嘢食，整體嚟講，大部分嘅味道都算係中規中矩，冇咩太大驚喜。食完正餐，跟住想講下甜品。無論係葡撻、鮮果丹麥酥，定係朱古力鬆餅，食落一律都有同一個通病，就係唔夠牛油香啦，只有好單一嘅甜味。外表咁靚，實在有啲可惜。至於價錢方面，有咁多嘢食，呢餐要幾錢呢？我哋今次係連埋酒店套房一齊預訂埋早餐嘅，2個人住1晚，合共港紙大約1300蚊，加埋早餐就1900蚊，計返每位早餐300蚊左右。如果你揀咗酒店嘅自助早餐，其實有2個選擇㗎，你可以去大堂嘅瀑布餐廳，或者去30樓嘅凌船閣。2間餐廳嘅開放時間係唔同嘅，記得留意啦。知道大家未必會住夠2晚，早餐好多時只能2揀1，所以我特登整咗呢個表，根據我嘅觀察，將2間餐廳嘅特點列出嚟，大家可以跟住自己嘅喜好去揀啦。今集就分享到呢度。如果你鍾意睇呢類自費食評，希望你可以幫手讚好、訂閱我呢個頻道啦。呢條影片真心剪咗好耐，希望大家睇得開心啦。如果能力許可，歡迎你用超級感謝功能支持我製作更多自費嘅創作。好多謝你可以睇到嚟呢度，我哋下集見啦。